咪都想買個運動相機，可以隨時隨地拍 YouTube， 電又多。咩手機啊？佢個唔係啊，運動鏡頭啊，可以掛喺呢度簡單啲，唔使用手機嚟拍 YouTube， 人人都俾嘅。我睇下呢個光污染啊！睇下呢個光污染幾光污染啊！呢個唔啱啊！睇下用啊！睇下幾光污染，全部都光嚟嘅。手機影相唔好睇，唔好分手嘅影太唔啱啦！咁多光污染，關下燈啊！去邊啊？哦！哇！阿馬特拉斯。太靚啦！哇，嗰個環保啲呢個燈，個燈泡咁光。前面個媽，另外。到呢度啊！哇操，咁幾米多！哇操，好多人，好多人啊！好多人啊！我哋群組都發咗出嚟啦。媽媽，下次我媽媽。我哋啲人咧，係咯係咯。停下啫，睇啊影燈籠啊，咪影燈，哇幾靚啊！呢度出晒玩啊！係啊，係咪喺嗰度啊？係咪喺嗰度啊？好似喺嗰度喎。影。